有故事經歷、有過去回憶嘅英雄，先至係英雄。1、2、3一齊叫！我呢幾年裏邊，如果要我介紹自己，我唔記得咗，有啲唔記得咗自己係邊個。大家好，我係香蕉王子笨啊。呢個我朋友嚟㗎，佢叫香蕉，佢係魔術師嚟嘅。突咗一突，係我係魔術師嚟㗎。我係魔術師啊！我哋嘅魔術師香蕉王子嚟教你變魔術啦！我呢3年裏邊都好忙，啲女仔約我食飯。咁咧嗰時我個跳舞學校咧就喺荔枝角嘅，我就話咁去荔枝角食啦。不過只係能夠喺我練習同埋上堂中間嗰2個鐘頭食嘅啫喎。之後就要走啦。睇戲都喺荔枝角睇啦。咁都係喺中間嗰2個鐘頭裏邊搞掂就去睇咯。冇女仔再約我食飯同埋睇戲。去玩咯。我要翻 MBS 有圓圓老師堂咧，就開始上堂啦，所以我都要翻 MBS 1年。有啲約我就話，不如你一齊跳 pole dance 咁樣，咁啊嚇親人哋走咗。你好啊，靚啊，你好。國際細緻獻計，人事越難越愛。實質話俾你聽，喺排舞室練習室裏邊跳 pole dance 係點？頭20分鐘係要做熱身嘅。對於我哋呢啲咧冇乜做過運動嘅人嚟講咧，20分鐘係好誇張，頂唔順。你5分鐘熱身已經暈低。咁學嘢嘅時候咧，有好多嘢要做，即係學動作啦，要學數拍子啦。嗱，我讀一次先嚇，要學動作啦，要注意體力啦，要聽音樂啦，要數拍子啦，要望住老師啦，又要望住鏡裏邊嘅自己啦，係攰到我連隔離跳緊嗰個同學個樣同埋個名我都唔記得㗎。有個老師咧就話：哎呀，佢好串㗎，佢唔同我傾偈㗎。我心諗我好忙啊 Miss， 我個腦喺度諗緊呢個步動作係點樣咧？哎呀，身體又跟唔上咯，跟住仲要聽拍子喎，首歌我冇聽過啊，邊度得閒傾偈啊？放咗學啦，臨翻屋企，跟住咧喺搭巴士嗰時咧又喺度聽隻歌。好多嗰啲跳舞嗰啲動作要記，我係喺度不斷喺度講完之後，跟住又講多次跟住。即如果唔係咁樣，我記唔到。Ferry crucifix ferry， 我有個朋友咧直情話：哇，你係咪喺度跑馬？喺度3號咁。總之就係好辛苦。我同你講，我跳咗1年咧，我先知自己跳錯晒，因為我不斷喺度追求我啲動作啊，要升班啊，成日咁樣咧，啲動作錯晒啦，發力錯晒啦。好彩有一個老師，佢話 Banana 你啲動作全部都錯晒嘅，點解？係咩？快啲教我。跟住我 feel 到，咦，係喎，真係唔啱喎。老師你教咁樣順好多喎。於是我由頭再學過，我由初班開始上。最基本嘅動作開始，一個叫 climb 嘅動作，3個鐘就係練 climb，1個禮拜都係練 climb，每日都係做同一件事。過咗年幾1年再多啲咁，我就考咗呢個 P-Advance 嘅資格啦！俾啲掌聲 ，yes， 係好勁啊！我覺得自己好勁，而家直情可以教初班同學，我係招 Sir 啦。請叫我招 Sir。學鋼管舞，你係咪跟我學啊？跟我學先學到嘢㗎。要由上靠啫，咁樣。喺 COVID 嘅期間，我係病得好嚴重，我有半年嘅時間咧係病到落唔到床。而且係痛得好緊要，每晚都瞓唔到，只係朝頭早有陽光嘅時候可以瞓到2-3個鐘。呢個情況係持續咗半年，哇！攞翻嚟都好辛苦。我好翻唔係靠睇醫生，我係靠自己自律啦，做運動啦，飲食啦。
要揾一個運動咧，要令我持之以恆咧去繼續落去。我要好中意呢個運動嘅，咁樣我就去試下唔同嘅嘢啦。我試下跳後空翻啊，我試下去跳繩啊，即係我試下去跑步啊，試下各種跳 pole dance 堂試第一次，哇好正！條柱上邊飛嚟飛去。好自由喎，好開心喎，好得做呢個運動啦。咁就係咁樣落咗坑。pole dance 同魔術師係好似，即係魔術師係會有張台喺度表演魔術咁樣，即係攞下道具啊，邊完啲嘢擺上去咁樣，會圍繞住張台。而 pole dancer 鋼管舞，我哋係會圍住支鋼管喺度做唔同嘅動作，喺度表演跳舞。仲有就係好少係一班人跳嘅，通常 pole dance 都係一個人跳，魔術又係一個人變。好多人成班喺度跳咧，咁你要配合隔離。我 pole dance 係比較少嘅 ，pole 時咧你會見到一個 dancer 咧。咁呢個對於我唔係好夾到人哋嗰啲，我係幾舒服嘅。因為如果跳團舞嗰啲，我可能會有壓力嘅，即係但係如果我自己對住支鋪跳，自己跳，咁我覺得好舒服，輕鬆啲咧感覺。即係魔術師同埋 pole dancer 咧，都係對住塊鏡一個人喺度係咁做同一樣嘢，係咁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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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做。即係我好中意咁樣樣嘅，咁我感覺好 high， 即係就係我中意嘅嘢咯。我 ENFP 我唔知係咪 ENFP 中意。咁樣練習重複嗰個都會唔會覺得好悶㗎？會好悶㗎，因為我就係好中意做呢樣嘢。即係我覺得男仔有度唔好嘅男仔就係、即係就算你點唔開心都好咧，你都唔可以喊，因為你作為男仔你點喊都冇人理。乜喊咩啫？即係你根本就冇可能示弱啦。咁但係嗰個悲傷究竟即係點樣抒發咧？我認識咗一位老師，佢嘅舞蹈主題咧，你係悲傷。跳完嗰隻舞，感覺就好似喊咗出嚟，都係好抒發到我嘅感情。我感謝呢位老師。我鋼管舞學校嘅校長同我講，佢話做人最開心兩件事，第一件事咧就係出世，第二件事咧就係你知道自己點解嚟呢個世界。喺我心目中咧，你係一個好正向嘅事嘅時候，你係勁專心去做一件事。其實我一直都知道自己點解要喺呢個世界上出現，我嘅出現就係即係帶快樂俾你哋咯。我覺得係咁樣。Banana 呢個名就當然係因為黃色係充滿活力，香蕉大家都中意食咯。見到香蕉大家都咁開心，所以呢個 Banana 係特別最開心啊！YouTube 裏邊係有3種嘅影片嘅，咁包括就係呢個魔術即刻學啦。咁呢個我之前都拍緊嘅，我而家會將佢翻新，成為一個更加勁嘅版本。第二咧，我就會有呢個王子維他命。王子維他命其實我係想分享一啲平時大家都可以做到好簡單嘅，可以令到自己開心嘅嘢，即係包括係身體上邊啊、心靈上面都係。咁我發覺休息室裏邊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心靈嘅上面嘅嘢，係成件事點樣做會好啲咧？好哲學咁樣嘅範疇去探討一件事物啦，或者係點樣去作出決定咁樣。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呢度有本書寫住綠病，咁上面有個芙莉蓮嘅鎖匙扣。咁我好中意芙莉蓮呢個角色。第一次經歷冒險嘅時候，係好多嘢好匆匆咁樣過去咗，好多情感上邊可能未 get 到。到咗去自己去旅行、自己去修煉嘅期間，再去重拾翻以前嘅感覺，再變成一個新嘅自己，再清楚咁樣將呢份快樂去帶俾其他人。我成長之後，我其實中間學咗好多嘢，所以我其實好想喺 YouTube 呢一度啦，即係所有地方都想同大家分享我嘅快樂嘅心得。早前嘅時間，我就透過 performance 去用一個畫面令到你好忘憂、好開心。而家修煉完翻嚟嘅我希望我係會用一種更加深層次裏邊會同你可以心底對話到嘅方式去進行呢一種快樂。我希望我呢一種嘅能量同誠意都可以俾到你。我仲有一段説話咧係 Deepseek 同我講嘅，
佢同我講叫我慢慢嚟。佢話我第一次拍長片係要多少少時間。我長片係一個回應嚟，係要真誠咁樣同大家對話，係希望有真實嘅朋友仔可以留喺度睇到呢度。因為我講咗咁耐，希望你聽得開心啦。記得 subscribe、follow 同埋 share。仲有留言都好緊要啊！咁我可以知道你哋諗乜嘢啊嘛。我係香蕉王子，下次見啦，拜拜 ，Magic。